今次做頒獎嘉賓，會唔會比起之前嚟嘅時候，你會覺得輕鬆好多咧？哦，我覺得輕鬆啲㗎。因為首先可能唔使表演啦，表演就有壓力啦。咁雖然頒獎都有壓力嘅，咁但係起碼有3個一齊去分擔下呢個壓力。咁輕輕鬆鬆，所以頒完獎然之後可以落去坐低睇呢個頒獎係好好啊！今日當放假㗎啦。係啊。今日放假之餘，其實咧，因為3位咧喺呢幾年都進軍影壇啦，都拍過唔少嘅電影啦，AK 亦都電影不停宣傳緊啦。今日其實一個大 party 都有好多嘅即係前輩啊、資深電影人，會唔會機會乘機去同佢傾下偈啊、拗下啲合作咁啊？呢個當然啦，出席頒獎禮係首要啦。咁係一個空閒嘅時間，就係大家尋求工作機會嘅一個好開始啊。咁就可以我哋一陣間喺啲空閒嘅時間啊，見到唔同嘅前輩啊，都會想同我哋傾下偈，介紹下自己，介紹下自己，介紹下自己。呢份係我係啊，介紹自己啫，唔係話咩推薦我，唔係認識下朋友，宣傳下新戲啊嘛，叫到可能叫前輩們，又唔知有冇睇過我最近套新戲《我們不是什麼》咧咁樣。咦，可以一陣間咧就即係叫啲嘉賓同你一齊拍片推介添係嘛？我見到你揾晒 Mirror 啲兄弟去拍片支持。佢哋熟啊嘛，就唔怕煩到佢哋。但係今日咧，因為好忙啊，知道大家都，所以我都唔敢咁樣滾教佢哋，即係輕問一下有冇睇過就 OK 啦。阿姜咧，會唔會今日有冇啲前輩電影人係自己好欣賞嘅，有睇佢嘅電影？都想合作嘅。頭先我同袁華前輩合照，好開心。係啊，因為好似未見過佢真人，我好中意。戲就睇得多啦。係啊，戲就真係睇得多。頭先我哋訪問佢咧，佢話如果有動作戲咧，都仲想親身打。你有冇興趣同佢去切磋下？睇佢打。